成日講緊術數就係天醫啊嘛。嗰啲西醫中醫就係地醫啊嘛。咁你係要睇完一啲正常嘅嘢唔得，你先至揾奇難雜症，你先至揾天醫去醫咯。就唔係一嘢就即刻走去揾個天醫走去同你去搞咯。即係傷風感冒，你唔會話喂，師傅幫我擺個風水陣就搞掂嗰個。自己人生自己話事，歡迎大家收睇我阿娜嘅 channel。我身邊咧有塔羅老師 Yubi， 繼續有我哋嘅 Jackie， 就係澳門嘅由觀眾成為咗朋友，兼成為埋嘉賓啦。咁有我哋嘅大灣區代表啊，我哋呢個4人組合咧，其實頭先咧WOW機之前我哋做咗一樣嘢嘅，就係咧我哋就揾咗阿 Jackie。幫我哋咧封藏，咁點解要封藏啊？Yubi老師，梗係講啲好激烈嘅嘢啦。係啦，因為頭先我哋最中意講咩？係啦，酒店鬼故啊嘛。係啦，就係飄啊飄啊飄啊咁啦。頭先我哋話討論緊講唔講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我哋彈住啲咧就已經滴晒汗㗎啦。所以咧，我哋今日就係情商咗 Jackie 哥喺幕後幫我哋封嗰個藏啊。過程我哋就唔影出嚟啦嚇。咁啊，既然都封咗藏啦，同大家分享翻我哋無論聽聞又好啦，自己經歷嘅又好啦，因為真係喺酒店房咧，仲要咁大間嘅酒店房咧，其實咧即係如果一個人住咧都驚驚地。好在今晚我有彈住啲陪伴我瞓覺，雖然大家一人一張床啊。頭先我哋其實食飯嘅時候咧，我覺得咧我講有樣嘢，Yubi老師好有興趣嘅喎。係啊。係啊，就係關於我電視台嘅一啲聽聞或者經歷啦。其實我之前都分享過嘅，今晚不厭其煩再同大家講下啦。因為好多人會覺得我哋電視電影行業啦，或者娛樂事業咧，都係一啲比較偏門，有啲陰氣嘅感覺。咁所以就話咧係特別聚陰，尤其是我哋拍嘢嘅地方咧，因為 studio 嘅咧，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咁通常咧都係暗無天日嘅，落晒黑簾啊，閂埋棟門咁啊，即係黑掹掹嗌個唔彈啦嘅話，咁啊因為長時間接觸唔到陽光咧，咁啊特別容易聚陰啦嚇，係咪啊？係如果喺呢個玄學嘅角度係啦，係啦，咁又加上呢啲拍戲嘅嘢係特別即係招惹啲朋友仔咧去睇嘅。咁所以就話説我以前做嘅電視台啦嚇，無論新舊由廣播道個年代，定係搬到去呢個工業村嘅年代咧，我哋嗰時有啲燈槽嘅就好高，咁啊以前啲燈光師傅好勁，可以個人咧真係喺個燈槽上面咁樣行都唔驚跌落嚟。同埋而家因為新嗰啲有嗰啲起落架，咁啊撳個掣，佢嗰個燈槽就自己落嚟，可以上燈，就唔使好似以前咁樣揾個師傅喺上邊搣燈咁樣。咁但係我做嘅時候咧，亦都聽聞同事話過喺某一啲廠咧，尤其是一拍到一啲關於鬼怪啊、清朝啊嗰啲嘅電視劇啊，好多時話喺燈槽嗰度咧，即係有一啲陰陽眼嘅同事就話咧，喺個燈槽會見到有啲腳喺度凌空踢下踢下。我低頻人士嚟嘅，我低齡人嚟嘅，我感受唔到，我都從來唔希望感受到。但我就聽有啲咁嘅情況存在啦。咁啊就係嗰句信唔信就由得嚟啦。你哋應該無論自己經歷又好，或者係身邊嘅可能係啲師兄弟或者點樣，都會有一啲類近嘅嘢喎。咁你哋邊位可以同我哋分享先啊？我咪有陣時，我覺得有陣時候啲客咧嚟到咧，其實你能唔能夠界定到佢？佢話佢即係真神定假鬼係嘛？係啊，佢究竟會話喂，我見到嘢，我有嘢搞喎。有一個客我幾記得好特別嘅，佢係話俾我聽，佢成日發夢，佢夢見咧一啲唔係夢見好嘢，永遠都係夢見某人一啲唔好嘢，可能係佢識嘅人啦，又或者係唔識嘅嘢，但係唔好嘅，永遠佢發親啲夢係唔好，但係過咗冇耐係發生。呢預知夢嚟㗎咯喎，好厲害喎呢個。咁我界定唔到佢講真定假，但係佢只係話俾我聽，但係佢話好困擾佢，因為佢見到可能佢見到某一件事，但係佢唔識嗰個人，亦都佢見到有呢一笪地方係發生咗，可能佢有啲唔好嘢發生，但係好嘢佢永遠都唔會發到嘅，淨係發到唔好嘢。咁啊慘啦真係。係啦。咁會唔會關於個磁場關係？我哋如果相信吸引力法則嘅話，就係因為吸引到啲負能量嘅嘢翻嚟咧。佢話佢由好細個已經係咁樣，咁但係原來呢樣嘢係困擾咗佢好多年，成世人。哇！咁你點樣俾意見？但係因為你又唔係法科師傅，咁你點搞咧？嗰刻佢嗰刻咁我梗係冇啊 Jackie 哥咁犀利，我因為佢嚟到嘛，我都唔識，
點樣幫佢，但係佢覺得係好唔開心啊！即係成個人生佢咁樣樣。咁我話你其實嗰啲人你識唔識？唔識。但係佢話即係有時睇報紙見到呢件事發生咗。咁跟住咁我話，但係我冇理由即係去攝個信箱，咁佢都唔知個人點樣去攝紙話俾人哋聽，你會有呢件事發生㗎嘛？同埋人哋亦都唔會你都揾唔到嗰個人啦，你都揾唔到嗰個人㗎，但係呢件事就越嚟越搞到佢好唔開心。咁我就同佢講，不如咁啦，你試下用我真係冇辦法，我只係諗到一樣嘢，我話不如你試下喺你每一日都寫一啲日記，寫低你真係發過呢啲咁嘅嘢，而去抒發咗，即係你去想去抒發咗你裏邊嗰件事出嚟，然後去從而睇下可唔可以。即係盡量將自己個你冇得講啊！你冇講俾任何人聽，你都冇用㗎。你唯有只可以寫低，然後即係當你引證有咗記錄又好咯。咁你可以 pack 即係整起佢咁樣樣。但係真係世界上係有呢啲事發生咯。反而佢哋會覺得我唔係有一個特異功能，我係好困擾啊。即係令到自己可能有啲人，我唔知有啲人係好有啲客會嚟到嘅，有明明係睇唔到陰陽眼睇唔到嘢，但係佢好奇怪地，好想睇到，但係其實係咪睇到係件好事咧？嗱，呢個問題就要交俾阿 Jackie 講。我就覺得唔係好事。係啦，係咪我自己覺得，你有因為都幾騷擾嘅，可能都會幾騷擾嘅。話想開天眼喎，時時咁，你會點樣去勸佢哋咧？邊度咁容易開天眼？講笑咁樣？呢個係講笑啫，我認為係講笑嘅啫。不過頭先，如果呢啲 case 咧，我認為。即係佢首先睇完醫生先啊，即係證佢冇事㗎。其實我覺得唔使揾咩法科咩風水嗰啲，我覺得唔需要。嗰啲可能要揾啲催眠師咧。我認為啊，可能揾啲催眠師去同佢咧，可能會仲實際啲，或者會幫得到佢多啲。就唔係走去又話咩食符又左搞右搞，就我諗唔需要。其實都，我覺得會係催眠呢一方面可能會幫得到佢，反而仲會好啲。即係我自己覺得咯。咁你好慘啊，日日都〜咁樣啊，一望到又啲嘢又發生咁嘅慘啊，又改變唔到，係啊，係咪又改變唔到，又成日可以係啦，都好慘，呢樣嘢真係好慘。我好記得嘅有個客係咁樣樣咯，佢係走嚟問呢啲咁嘅嘢咯。但係你覺得呢樣嘢係好咧，定係唔好？係啊，俾你發到預，即係你係啊，你好似好有特異功能，你有預知嘅能力啊。但係你點去話俾嗰啲人聽？你將會發生呢啲事啊咁樣。你都揾唔到嗰個人根本就，你都揾唔到嗰個人，揾到呢個人，佢亦都未必會依照你嘅方式去行。其實佢亦都你唔會，你係 nobody，你根本就唔會相信你講嘅任何。冇錯。跟住我見到佢其實真係心理輔導啊已經。係，其實呢啲係要睇心理醫生或者催眠嗰啲會比較合適啲嘅。如果我覺得，即係唔係樣樣嘢都用玄學可以去解決嘅。其實即係唔係話咩風水改名食符做咩拜神。都未必係，即係我哋都要科學啲嘅。其實即係唔可以咁樣去諗咯。其實都唔係咁樣咯，叫做。所以我覺得好啱啊！有陣時我可能要問翻 Jackie 哥，類似佢有啲客，我啲客係會問，究竟我咁樣做，可能我學法或者點，其實係咪都對你係有冇用啊？我覺得。不過你話去到開咩天眼嗰啲咧，即係我自己個人意見咧，就即係唔係可以。與生俱來會有嘅，可能會睇到嘅。㗎咯喎，咪調翻轉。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嘅，講就即係睇電視就梗係會有啦，又開眼又得，封眼又得，嗰啲梗係啦。你仲要好快，好似一開即係其實就唔係咁樣嘅。其實講一個又講翻科學少少，當係其實都係講個能量嘅啫。你如果見到啲陰嘢，咁即係證明你個人嘅負能量可能比較多啲啦。咁如果你做多啲正能量嘅嘢啊，曬多啲太陽啊。做下運動啊，或者各樣，其實我諗又未必係咁容易會見到呢啲嘢，即係咁容易黐到呢啲嘢啊！我會咁認為咯，其實就即係唔係話喂，哇！即係睇電視梗係勁啦，一開又哇，又企到有或者你側邊有幾多隻啊，嗰個有幾多隻，哇！唔係講笑啊！即係首先我自己冇識過啲咁嘅人啫，佢哋都有啲識到嘅，即係我好個別有識到，因為我都唔可以引證。佢係咪真係見到？唔可以引證佢見唔見到。首先我見唔到先，咁當然我亦都唔想見啦，亦都唔想見到啦。咁冇得引證嘅呢啲嘢，但係我相信你，如果自己個人嘅正能量係夠嘅話，嗰啲嘢佢就唔會嚟。咁就算你話即係與生俱來有咩陰陽眼、天眼，其實你都唔會睇到嘅。其實係咪先？即係你日日一個陽光嘅青少年啊，定成咧。
啲能量咁正，咁你點會見到嗰啲嘢？唔會見到污糟嘢噶嘛？你個人都唔會諗自己自殺先啦，首先係咪先？就係咁簡單啫嘛。你只要負能量嘅時候先至話，唉，慘啊！今日又點啦？唉，係咪死咗佢好啲咧？咁成就係咁簡單。其實個正能量都好緊要嘅。其實我自己會認為係咁樣咯。其實就係啦。係有啲人係即係唔知啦。我覺得有陣時有啲又有個客喎，有一日就嚟揾我，就話佢好，其實佢係一個好高點樣講，唔係一個普通嘅低下層人，仲要係啲乜斯密斯嘅人。佢只係嚟到之後同我講一樣嘢啫。佢話佢好想死。我話你好想死咧？跟住佢話我成日咧無端端我喺個熒光幕度就係成日見到，可能咁啱個數字跳去444。哇！天使數字。係啦，佢話無端端我可能搭巴士，我行過條天橋見到個巴士係44號。咁唔代表咩㗎？其實44係代表咩㗎？但係唔知點解佢不停喺度就諗，係咪叫我死咧？佢個潛意識係自己已經好似催眠咗自己。咁佢其實可以同自己講：哇，正啊！如果玩百家樂嘅時候44對子喎，掂啊！咁佢就係話即殺。有啲人係咪佢就係佢入咗佢自己嗰個轉牛角尖，轉咗去嗰個窿嗰度啊？佢就喺嗰剎那，如果你冇人去，我咁對住 Jackie 哥你係比較正能量啲，你能夠帶俾。如果佢群住嗰班人都係一啲比較負能量，係好有壓力嘅，佢就可能不停同佢講：哇！你呢排係咪有啲咩問題啊？或者咪俾緊暗示佢，就真係叫佢做啲唔好嘅嘢啊！就係經過嗰條橋見到成，佢想喺嗰度跳入去。哦，咁緊要啊！係啊，即係你諗下，佢係乜嘢師嚟？即係應該係好理性㗎啦，已經係一啲係啦，冇錯啦，好理性嘅人啦，已經係一啲。冇諗過，即係我望一望佢，佢又唔似係有精神病。我再同佢講得多，咁我哋嘅即係以我哋西洋術數嚟講，4咧係代表團結啊嘛，即係代表一個家庭嘅關係。咁我就同佢講：你同你屋企人嘅關係點？跟住佢就話原來好疏離，冇同佢屋企人係原來分開住嘅。跟住又好少去關心屋企嘅，跟住我同佢講話，其實會唔會係上高 calling 嚟叫你要關心屋企嘅，不停同你講4字呢一樣嘢，即係你唔好用中國人嘅死嗰個音去諗咗4呢一樣嘢。其實4字係其實幾好嘅，喺西洋嘅數字裏邊咧，4字係唔錯。就算中國人8字4字都唔係差啦。跟住咁佢講完之後就開始，即係原來係人，你困咗喺個窿，即係負能量太多，你困咗喺個位度。如果再加身邊可能仲有好多啲負能量嘅嘢一路咁樣，咁啊梗係會跳啦。唔係，其實所有嘅嘢都係空相嘅，你係俾咗一樣嘢落去就變咗實相咯。你諗好嘅嘢，佢就自然好；諗唔好嘅嘢就唔好。即係食嘢也是一樣，即係食嘢。或者人生嘅生活都係一樣，最主要係你俾咗啲乜嘢嘅概念落去，對呢件事係點樣睇？就算俾人哋俾人哋打壓又好咩，成都或者係呢個鍛鍊啦，即係或者係人生一個鍛鍊又好，咁去諗就會比較好啲咯。其實就唔使講到咁多咩玄學啊，或者咩成都唔使嘅。其實我認為都唔需要，自己嗰個信念都好緊要嚇。只要信好嘅嘢嚟，佢就一定就算唔嚟都唔會有啲衰嘢嚟先，頂住先。如果好似 Jackie 哥咁話齋，譬如你有即係有陣時有啲法護身咁樣，都係佢哋向正噶嘛。係冇錯。係咯，即係有啲嘢係一個信念咯，我成日覺得。係啊，呢個我諗啊，彈住啲可以分享下，因為喺我哋國內嘅群組裏邊咧，都有好多朋友係都向你求助或者係即係請教你，佢都遇到呢啲咁嘅煩心事啊嘛，係嘛？同埋有啲我哋都之前有1、2個個案都好似話疑似自己係身邊有阿飄嗰啲嘛。好主觀咁樣認為嘅，佢話有俾阿飄干擾，俾阿飄控制，跟住咧真係好奇怪咯。而且我後尾我揾咗一個學心理學嘅朋友幫佢分析，就話佢其實係凌駕，佢凌駕唔到一啲人哋控，即係話。佢講嘢冇人相信佢，所以佢就夾硬話佢自己有啲咁嘅問題。佢希望人哋信佢並且幫佢，咁樣佢需要達到呢個效果，所以佢拼命話佢自己有問題。
其實佢都係想攞他人嘅注意係咪？即係佢覺得佢身邊可能冇人去即係關心或者理解佢，佢想相信佢。係啦，透過呢件事，去令到身邊嘅人可以去相信佢，從而去對佢作出呢一啲關懷或者幫助咁樣。咁啊，係啊，佢揾咗好多師傅幫佢，但係人哋都叫佢去睇睇醫生。係尋求咗可能即係醫學上邊嘅一啲幫助。其實好緊要嘅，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即係真係成日講緊術數就係天醫啊嘛。嗰啲西醫中醫就係地醫啊嘛。咁你係要睇完一啲正常嘅嘢唔得，你先至揾奇難雜症，你先至揾天醫去醫咯。就唔係一嘢就即刻走去揾個天醫走去同你去搞咯。即係傷風感冒，你唔會話喂，師傅幫我擺個風水陣就搞掂嗰個，即係唔合理㗎嘛。其實好簡單地，你啪粒擺入度就冇事。冇錯，即係呢個係好實際嘅，所以就唔係講到咁神化嘅嘢咯。其實就絕對唔係咯。今晚雖然我哋好似開頭講關於一啲阿飄嘅題目啦，但其實從阿飄呢樣嘢已經可以帶俾大家咧，另外一啲關於自己嘅心態上邊、個認知上邊嘅一啲睇法啦。即係究竟你係咪真係遇到呢方面去需要揾一啲法科或者其他嘅師傅去求助之前咧，你首先都係了解到你自己會唔會可能喺心理上或者精神上係有啲壓力，從而影響到你自己嘅判斷咧咁樣。咁我覺得都係要先了解咗先，就唔好話即係貿貿然搞到自己滿天神佛，跟住又搞到自己好抑鬱咁樣咯。原本冇事變咗有事。我哋時時講一句説話，我都覺得幾啱嘅，就係疑生生暗鬼嘅。冇錯。即係你自己迎住，咁啊可能真係冇變有，都吸引到一啲人飄過嚟煩住你都未頂啦。甚至唔係可能其實你只係真係一啲你嗰期嘅精神上邊或者你心理壓力上邊嘅嘢。咁但係你又自己轉咗牛角尖喎，諗埋一邊咧。咁又搞到自己咧得不償失嘅，希望又俾到少少啟示大家啦，即係作為我哋自己一個分享咁，亦都係真係我哋都將觀眾當係我哋自己嘅朋友，將我哋自己一啲經歷又好，一啲經驗又好，同大家分享啦。我哋下集見，拜拜。